哇！即係發神經啊，各位老細，我又幫你揾到一度珠海市區大獨棟嘅別墅啊，總共4層半豪裝俾你。呢一度咧就係佢嘅後花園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呢邊小橋流水人家啊？好，我哋再入面睇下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呢個客廳成個梳化、電視櫃乜都俾晒你啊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我哋再入嚟呢邊睇下。好，一樓呢度嘅話咧，仲有個長輩房噶。長輩房呢邊咧係個套位，有花園。好，咁我哋再過去飯廳呢度睇下。嗱，飯廳呢度夠大，夠唔夠使？然之後咧，廚房就喺晒呢邊啦，3件套齊晒，拎嘢就可以煮得飯。好，咁我哋再去前花園睇下。哇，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啦，獨棟別墅就係咁樣嘅，有天有地有花園。嗱，呢邊個花園咧就側邊圍埋住你，入到我哋啱啱嘅廚房位置。好，咁我依家咧嚟到負2層啦，負2層呢度咧成層都係個功能廳俾你嘅，呢個中空廳中唔中意？全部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出嚟睇下呢個大花園，我覺得超爽啊！你睇下個花園都咁大，中唔中意啊？嗱，再帶你哋過嚟睇下呢邊，哇！呢邊有你哋中意嘅健身房、瑜伽室啊，仲有個工位俾到你。嚟，我哋再過嚟睇下呢一邊先。哇！呢邊仲有個茶室，你睇下個茶室都有咁大喎，喺度傾嘢傾生意，成億生意都冇問題啊！呢邊咧就可以放埋酒窖，哇！全部做好晒啦，你隻卡塔窿全部可以放晒喺度啦。然之後我哋嘅車庫喺邊咧？嚟，喺呢度啊，包你覺得大。嗱，呢邊咧仲有個工人房噶喎，嚟呢邊嘅車庫咧使你啦。哇！嗱，咁大個位置，3台車都可以放晒入嚟俾你，O 唔 OK 先？好，咁我而家嚟到負1層嘅夾層呢一度啦，空間都好大嘅喎。嗱，呢度做咗一個大套房，而且咧呢邊仲有個衣帽間，仲有個咁大嘅衛生間嘅喎。嗱，咁我哋再睇下呢一邊，因為咧佢呢度都居然做到2個套房，呢度係其中一個，而之後咧呢度有個客廳，然之後呢邊仲有個房喎，咁大個空間喎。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好，咁我哋依家嚟到2樓啦，2樓做咗一個休息區，成層咧都係3個大套房俾你嘅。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嚟噶，主人房有陽台，有晒咁大嘅位置，呢幾日生入住得。嗱，呢邊嘅浴缸，呢邊嘅衣帽間，睇唔睇到？嚟，我哋再睇第2間大套房。呢一個大套房嘅話，同樣有衣帽間，而之後咧就有個陽台咁大俾你，同埋呢一邊嘅衛生間，見唔見到？係咪都好大咧？嚟，咁我哋再睇第3個套房。呢一個套房嘅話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嗱，同樣有陽台，又有衛生間噶。好，咁我哋就上樓上睇下。好，咁我依家嚟到3樓啦。3樓咧仲有呢個空間俾到你，然之後咧仲同你做埋一個戶外嘅花園啊，靚唔靚？好，咁我就再上咗樓梯上面睇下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嚟到天台4樓呢度嚟噶啦。嗱，呢邊望出嚟咧，仲係情侶路海景嚟噶。咁大嘅空間，舒唔舒服先？嗱，如果你中意呢套嘅裝修嘅話，記得點做噶啦。